咦，認真嘅。哇 Cam 實話呢周圍都見到你，周圍都係做你嘅真啦，周圍都見到，由朝見到晚，多錢㗎咋？錢都俾你哋揾晒啦。我係前咗文總，你話你教我，你咪想教文總啊？文總咧，你想教埋文總？我教緊龍校，反而想同佢哋整對。唔係你樓下完之後，你9點到10點半，要唔要直踩啊？你仲下4點啊？未我食過早餐啦，唞翻個半鐘先啦，俾我踩，好攰啊！好，出場先，冇水嘅，攞啲波幫手攞啲波，係啊，超人攞一個而家。你點幫葉福上？你有個米飯班主啊？邊個位啊？呢邊？好似呢邊好似好啲喎。我錄埋睇下先。影位隊友先等我。OK。嗰隻狗啲咩啊？係啊，做隻手啦，上次咪工人俾人鏟落，撞親個膊，唔知邊個嘅喎，好認真喎。唔係我哋㗎嘛？應該。我啲高端設備，錄低就要認真啲咯。高端設備喎，俾人抽翻出嚟，逐格教邊喎。出場就2蚊。有8米添喎，飛蟻。嗰個地裝間，唔係嘛？我哋嗰度嘢嗰度，要呢咁嘅日子咁樣，想接偷襲出嚟。我見個醫生好認真嘅喎，好多人真嘅喎。唔係啊，係唔佢哋㗎？之前嗰對白色。小丸子乜唔得嘅？嚇？小丸子乜唔出嘅？啱啱我喺呢度，你做咩啊？你今日唔舒服啊？個心翳住啊！我咁買咗嘢啊！咁就唔好啦。就唔住啊！對波時少啊！係啊，對波時少真係。好波好波！好波！
租嘅，喺度坐場位嘅，穿單刀。係精神啲啊！嗰種人好似光啊！精神精神！神啊！一俾人一拖後面嗰條就遮住我哋。入啦，好煙。踩多下。可以俾啲佢。哎呦！哦，俾得，俾。繼續，試下，俾盤，射得。好嘢，好嘢，好嘢。有嘢。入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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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忍唔住點你攞人，懂啦！太有人啦！小心對一下。勁啊！冇啦，一齊啦！係。阿權交開球啊，權！入啦！做咩唔走埋佢？唔緊要啊，逼翻！唔緊要啊，逼翻佢啦！一齊逼翻佢啦！逼抌交嘅球，逼翻佢啦！一齊！你梗係冇咁容易可以抌到出嚟啦。係啊，先有機會咯。俾一拳。哎呦！
逼翻佢咪咯。唔緊要，逼啦逼啦逼啦！打！食咗位先。哇！哦，哇！係攝咗個位啊，跟住就。哎呦！耶！ O.K. 會啊，但啱啱嗰下唔集中啊就係啊俾人捅，俾人真係捅我有好似真係。所以你知道佢咁避嘅，佢已經係落地知係咁避嘅，仲唔集中？佢已經擺到明係咁樣避咗啦，佢龍門咗出嚟而家撲，佢咁樣避龍門一出嚟撲佢。龍門一出嚟即刻封閘佢個位。其實一開波唔集中嗰陣時，龍門要封佢。你好似下一兩分鐘輸一球，跟住而家慢慢嚟焗住攻咯。抄咗人板先，抄咗人板先。走位。喂！波！擺定。就係頭先嗰球唔集中啊！去啦，俾！波！逼翻！唔緊要啊，交開球啊！交啫！上啲啦！唔夠激情。面膜好似。你講？嗱，佢而家落得一個人嚟贏啫嘛，得一個人贏啫嘛，前頂即刻封佢位，叫晒，攞好俾後，波波 Dennis， 波。回後先。好嘢！出嚟啦！唔緊要啊，波拳。好波！真係有交圍爭好遠啊！波啊！夠難打。走啦，兩邊走啦！緊步啊！
澳元俾澳元啦，俾澳元啫嘛，俾澳元。佢拖到埋佢夠力，啲人都唔買佢。哎呀，好波好波，好波好波好波，下晒，要位要位，要位啊要位啊要位啊！好波好波好波，睇住啊睇住啊，身後啊！好。好波好波好波，good shot。好多機會咁最後，好多機會，遲早都入㗎啦，射下射下入。尤其是阿培嗰啲咁嗰啲話食糊位嘅，隨時都有佢嘅位俾你，咁多時間讀。如果出咗場有機會佢唔拋你，跟住就機會未射咯。出啦老滿，做乜嘢？逼佢逼佢啊！逼冇機會啊，你逼下佢先。呢個點動晒出嚟，一定要人哋一定要有兩邊傳波出嚟，執入個龍門嗰度。因為個龍門弱。對住我哋都係㗎，我對住我公司都係㗎。翻佢逼翻佢。冇計啊！又點俾人睇穿咗？你肯定係咁做。佢都係咁俾，全部都係咁俾。兩邊康大，兩邊安大咯，啊！冇，好波好波好波！好波嘅，射下好嘛？唔射冇機會㗎啲波。又要衝完電腦去，衝少少，小差㗎。如果有個龍門勁少少，應該就 OK。上一場第一場，上一場唔係佢打，第一場係另一個打嘅。德權打到半場咯。第二場開始好多波，如果係
上年仲嚴咁樣咧，學大先仲出咗嚟㗎啦都。仲嚴呢個真係出咗嚟，路數好啊，係啊，佢預料預到嗰個出咗嚟㗎啦。正常嗰啲寫錯係咪剔錯咗？呢啲係正常，呢個係正常，呢個都係正常。攞到啊！做咩啊？邊個有咗？翻做咯。邊個嚟？我哋今日見到公司㗎。放假陣啫。佢冇嚟咁就一堆嘅全部。係啊係啊。你打前嗰陣時咧，留意下嘉維啲波，嘉維經常偷對波出嚟。知唔知你陣時？佢4、5先退。好舊。呢個咪踢咗3日，今日踢咗8個鐘頭，我好攰啊！呢個幫人之後公司嗰度又練波而家。踢咁多應該操得好。做嘅不過好攰啊！呢排成日都要，而家成日企啦，腳都一齊都要做。5-1就 OK 咯。有今年有馬嗰個龍咪爭啲咯。始終亞仲然真係啲路我都波咯嗰度。當你擁有個重要嘅時候，好波妹，好波！當你擁有個重要嘅時候，因為睇個路數知啊，對，你睇個撲波嘅路數。第二球你啱唔使收都唔同 level。第一、第二球都唔使出咗嚟啦，對得佢多。我嗰日我哋公司對數，我哋自己公司為咗去踢嗰啲。特別啦，遠啦。特別是兩邊斬出嚟嗰啲。贏波唔得，細佬。睇字啊，睇字。但係龍門最需要就係呢樣嘢。特別你嗰啲呢啲第二球輸得好冤枉嘅呢啲。好啊，抄翻出嚟啦 ，Dennis。我死！哎呦，好波啊，好嘢！好波嘢！唔係啊，你唔塞嗰兩球，你都揞住啦，啲冇冇晒，係揞住，就係要佢高一兩下。呢場做一場啦，係嘛？最後一場。係咪都出局㗎啦？贏到都有啲機，贏一場都有啲機。但我哋嗰個得失球差喎。我哋波啊！佢嗰場俾人負擔咗5球，先。我都唔知點解輸到。咁佢有4球係完全都冇出嗰啲。你同仲儀踢開，你知嗰度出咗嚟㗎嘛？都唔同嘅。你唔好話仲儀啦，卡文都出咗嚟啦，卡文都出咗嚟。包晒，點啊！3級。夾到佢唔過啦，已經開始要射。呢度好難㗎，呢度要射好難。除非真係。冷靜啲喎，仲有時間喎，唔使急喎。除非真係射得好靚啊！因為個龍逼佢咯，逼佢咯，係啊。唔同工人嗰啲，個龍門去細咗條隊呢度。係啊。哎，好波！去幫佢啦，去幫啦！交佢自己先。佢應該有推兩下射到咯。哎呀！冇射啦，冇黃牌啦。好嚴唔掂就冇事。
唔係阿 Dennis 唔掂就係浩然上。係啊，佢唔掂後邊冚上去啊嘛。係啊，佢唔掂睇翻住，睇翻住。打慢慢打。等我哋來快啲揾咗個龍。其實我哋都係一直壓住佢哋，就係嗰兩撳住嚟打嘅，俾人偷咗兩。就係第一球集中第二球輸，呢啲一波冇得輸。俾時間咁少，佢一下咁樣兩下咁嘅失誤，跟住就好難追得翻嘅，好似氣嘅。特別第二球添啊，特別第二球呢個。唔係講真，我哋攻擊力又唔係好強橫嗰啲咧，一球兩球嘅啫嘛。你輸咗兩球，你點？睇邊個失誤要位啦，要位啦，抽翻出嚟，抽翻出嚟。我咪先係算住，睇邊個失誤啫嘛。你見我哋嗰個都一球兩球先。係啊，要失咗兩球追。失咗兩球，你機會追唔到。盡做咯。第一點。好波啊！有嘅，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！嚇死佢真係，嚇死我真係。阿媽配，配咗呢啲。啊，好嘛。唔係，學埋都射，加維都射咗呢啲。3個射咗，好正嘅。執雞好過射。跳入去咯，跳入去龍門都幾多？我覺得手。佢龍門甩手㗎會。如果你射中佢有甩手㗎啦。射中佢甩手㗎。哇，係咪啊？好嘢！佢撲到成有去我呢球，未出啦，未啦！射到隻腳嗰度，哎呀，射到隻腳嗰度，好一時。呢度好難入㗎，呢度唔同功能。仲少嗰個，即刻守住嗰啲人。攞咗位先。阿波，阿波，阿波，出聲啦！阿波一定出聲。好靜喎。啊？好靜啊！爸爸佢。係啊，碌柒。都係朋友多啲。唔係唔緊要，你決斷啊！你要彌補翻呢個咧，咁就你要早啲出咯，要出去咯，快咯。呢個，哎呦喂！哇哇！冇水我哋窮困喎。嚇？呢度冇咩？係啊，佢冇買。點解啊？冇買錢。好波啊！波。好。等陣先，好波。冇做。呢支唔知邊個。仲有時間啦，仲有時間啦。俾信心啊！精神啲。腳面一嘢西出得啦，啲波冇咁多。
嗰陣咪尾場，啊？佢冇9點半，有9點半，有9點半今日。未換衫。正常係3場㗎嘛。我睇佢以前呢個睡嘅，人睡咁你可以上啲，好上啊！我再上啲，後邊9人嘅，後邊9人嘅。基本上撳住嚟打。係啊，絕啲啲波要兩球你都冇越位㗎，冇聽到啊！唔好理個球證啊，唔好理個球證啊，叫佢漏啊，去咗先，去咗波先。突然間佢話唔吹啦，係咪先？嗰個門好少出㗎，嗰個門出少咁吹。係啊，嬲會吹得大聲嗌啊！贏啊嘛，要贏一啲咯。冇所謂，翻幾多分，我都睇到下半場嗰陣咧，個分開半其實佢冇擊。我唔知你捉翻10個都冇。啊！大聲啲出嚟嗌，妖！精神啲。坐頭出嚟你接佢打，有嘅攬水有嘅，跟住就打。加油啊！加油啊！精神，精神，精神！出聲啊！出多啲聲啊！係啊，精神啲。條邊我拍咁緊啊！你扯佢差唔多，佢唔會。睇環境咧，得個啫。呢啲就係就係輸啦。當氣教練㗎啦，觀眾咧佢真係你去推我叫做上講觀眾嘅冇嚟救啊！真係，嗱個雞仔啊就掟你啦，個雞仔，我鬧得啦。住先啦，住先啦，喺度做咩啫？精神啊！多啲聲啊要！冇成耷低頭先得㗎。冇交流。係咯。係啦，嗌波。其實我哋嗰度嗰邊嗰度好多聲㗎，係嘛？我諗住斬。應該踩咗2板，我唔知佢哋成日踩。我覺得差啊！我踩咗，好過你咁塞咗個控球員啦，最熱。阿權好慣斬嗰個波，唔係慣咗咁打佢。唔係唔好，即係真係好準手。我覺得而家都係踩嘅，要有人入嗰度先要熟咯。你個責要上。咁多氣。第一點。嚟波！
中場攞啊！出聲咁啊！佢都唔上啦上啦，拳出多啲聲啦！嚇，好其實你唔好打呢啲波，唔好成日咁多呢啲，一係俾嗰兩個閘上，心急係咪啊？要位，要位啊！究竟有啲隔離都睇唔到。嗰陣時俾波咁慢啫，俾波咁慢啊！唔關你事啊！射得，點解唔射？冇合晒啊！冇合晒啊！冇合西，後面冚空晒啊！中間冇人都。佢係中意2號係中意咁樣俾呢啲波嘅，所以你要搓過去啊嘛你要切入去嗰樣。佢上一場都係咁俾。無肯佢全部係中腰波嘅，中意。看住先。冇出腳啊！唔好出腳。後邊，唔要啦！波！冇精啊！屌啊！會講。邊度？好。屌！我諗佢上一場嗰球咧，禁區內度諗住抽嘅，佢俾一下升走咗佢。冇波啊！好嘅，做多下。俾啦！見到呢球，你見唔到？見到就應該俾啦。睇翻出嚟，靚啊！埋中間啲，埋啲先啦。唔射嘅咁耐都。多叫做咩？射咗嘅咯，應該。射到嘅咩？射到啦，梗係。拖得太多啦。攞都唔攞，攞腳直接射。拖得太多啦呢球。波！幫啊！點解冇人？冇牌，冇手啊！有牌喺度，有空。
切位，嗰個啦，入埋喺倒三角嗰度啦，嗰個位行呢個射啊，冇用啊！你行去嗰個位嗰度，開呢度比較你梗係埋中間嗰度啦，咪一個人埋中間抽翻出嚟射啦。呢度啊，抽翻出嚟跟住射啦。阿佩有波幾時換啊？冇啊！ Dennis 打得佢話睇下場上嘅形勢，跟住邊個上出就出啦。咦？又偷到啦！哎呀，做咩唔遠處啊？做咩唔嚟遠處？波，再嚟個！如果俾到我，已經入到啦。應該遠處係嘛？大路波應該係遠處。就算唔遠處都等到球傳啦。好嘢！交佢自己食。好波，交位。好係想撳住你打，有停，撳住你打直頭。就係嗰兩個好喎。呢後睇我都唔會跳啦，正常。到邊冇氣㗎啦，佢哋開始。仲要做多幾下，好小心。好少少，俾好少少。拉邊啦！拉邊啦！拉邊啦！又有冇事啊？哎呀！好少少，有波！佢賺錢，一逼佢，一逼就全部要逼。向前俾嚟㗎，係啊。好波！要賣。好波，龍門！好波！一逼係全部要逼佢，咁得一個逼啊，你猜馬都猜死啊！喐啊！中場要喐。好難停嘅，咁你覺得成日都佢來抽啲事啦，佢。右邊，冇事，繼續啊！你射埋嚟嘅黐線嘅，手垂低啊！帶佢啲阿權，
做多下，俾 Dennis，係啦，分咗身。睇波。14分鐘，好嚟神氣啊！會唔會啊？怪啊！攞位先。又受傷。睇波。管理啊，落地啊！ O 唔 OK 啊？好嘢！逼翻，逼啊！過咗啊！冇吹。哇！啲佢吹咗啦咩？邊個聽到？完全聽唔到。而家聽到啦。之後啊，過唔到加維呢個波完全。都話加維打呢嗱，冇佢同佢爭幾遠你知唔知啊？差好遠，有嘗試過啦。我哋有冇試過？佢喺度哇，但幾好踢啊，又夠難打。你唔使理佢。加維喺後面踢晒嘅。有時踢埋一次。知道啊。出聲啊！好波啊！好嚟神氣啊！繼續啊！未出啦！我哋先。啊！阿仔。射啊！送會。因為要買嗰對鞋包兩層。真係唔強最快即刻。好波啊佢！好波！繼續！走啊啲！哇！兩個呢啲，哇！食好位。好嘢！呀！哇！算啫，咩啊？大個你出，大個出，大個會聽你出。嚟出。嚟！唔多個啊！個正啦，唔使正㗎，直接過㗎啦。你出嚟先啦！你埋一齊啦！阿權你得唔得？你唔得換埋阿奇出嚟啊！
幫，直接歸佢。你冇去買就算我練咁我都冇味啊！因為腳軟啊咧，即係佢前一踢完，即係佢唔發唔到力，想發力嗰個發唔到，想發力嗰個發唔到，兩球真係。唉，球咪靚啊！同埋我嗰球佢 kick 我兩個跌跌啦！你做咩唔跌啊？一跌12碼，大哥。唔好太堅強。佢 kick 到後腳㗎，其實。喂，合西啊，大佬！佢 kick 到後腳嘅屌。你叫撲即刻拋啊！屌啊！我你永遠都係咁喎，幾球都係咁喎。你3發球都好啊，大佬啊！唔係後尾啊，嗰啲係技術性犯規嘅話，你欣然接受啦。原來你一轉子唔吹門。佢唔踢啊！屌！屌你應該趴喺度，係咪選扣咗？趴咗啦嗰球，我個禁區入面嗰球啊！屌你，嗰球你冇得唔趴啦，佢掹撚住你成個人啦！屌佢都話冇事喎，屌個 keeper！屌你，我戇鳩佢梗係話冇事㗎，傻啊，冇理佢。因為佢哋都係冇事啦。哦，屌禁區一棘我，即刻瞓喺度喎，屌你！我哋輸得太快。41秒。係啊，40幾波，個唔應該輸啊屌！咁我哋戇鳩。你連續2場失啲咁高咧，幾大件事？係1分鐘2場1分鐘唔係輸2場。其實我哋好多攻勢，我哋撳住嚟打，阿培包你入晒啊！屌！馬都問佢咩？唔係啊！我好彩4個唔該唔該。後邊嗰個好地啲啊！冇啊，走盡走盡鳩晒。你即係搶到個波，但係都達唔到射，想射但係射唔到。原來應該射唔到。屌你！龍門口嗰球先。我哋嗰球真係運籌。我諗你做咩唔拋街？拋街12碼屌咩？一定有。我入去嗰下佢係近過後嘅。群到咁樣啱啱啊！街咯，即刻要。係，我見佢係都冇人出睇我就暗撚住嚟打咁啫。我哋燒太快啦。過咗先。我哋試下叫佢先。我好似冇。唔係啊，隊長都唔跑嘅。係咯。佢而家幾起啊佢？邊個？隊長啊！有一球魯爾接完之後，我諗住彈俾佢，跟住佢完全冇反應。中間中間。有啊，有一球魯爾後面彈翻個波上前俾佢㗎，跟住佢完全冇反應個波。其實進攻。喂啊！哇，奇哥啊！唔係啊，你追埋佢先啊嘛！唔好嘈啊！唔好嘈啊！
出啦！我辛苦，我轉工係我做到嘅係就我其實我唔想俾佢咁多位打，我唔夠氣。所以都佢打得落去。其實佢而家都行地鐵都唔行。我屌啱啱換出嚟啫喎，奇哥。呢球做咩啊？奇爆咗啊！即係都冇3分鐘，都有嘅。佢係有事啊！其實我係咁放喺身後面度，但係長翻。跑咗落去冇你出咧屌！我嗰球都係跑到埋去，我屌我射嗰下腳軟。我俾你邊個？邊球？你話？我有球做俾你啦。係啊，屌！但我腳軟嗰球好靚。我係諗住拖埋佢㗎，但發唔到力㗎，腳軟嘅啫。我嗰球單都係啦，我唔知發力嘅屌。不過佢係 kick 我嘅。追到啊！你 kick 我㗎。如果我點嗰時唔得，你入去唞氣。大法師兩球啊！你個輸咗幾多啲？第二球我都呆忍咗，我第二球1-0就一大。係啊，第二球我呆鳩咗。佢嗌晒 keep 牌打幾多？嗌晒 keep 牌屌！我有位已經成啦，你個跑車靚啊！寫得幾靚都勁啊！我覺得。唔係佢封晒，佢驚我 curve。你而家都係咁寫啫，所以即係佢留好大嘅俾我。走啦，飛過去。嗰條不高嘅。你呢樣，你而家係嗰度燒區。佢 kick 我後腳先嘅啫。我嗌佢嗰下咧，佢扣到後腳，但我冇跌到，我應該跌嘅。因為我諗住其實我壓到應該寫入嘅。係咯。但係腳軟咯。即係我尋緊可能真係尋。但係都算咁多，我拖過兩球。唔係，其實佢哋龍門干完咗咧，我哋應該係逼到咯，我自己逼到兩球，一球我自己射，一球我腳好，最咗好唔逼，佢 hea 咯佢真係 hea 咯。你見我自己逼到兩球翻嚟，一球收咗啦嗰頭。其實第一球唔知我咁長嘅。佢放咗個馬位度。佢話4口話唔入，你死啦！放咗馬，放咗馬。好波啊各位！好波。繼續。好啊。